咁首先咧，讓大家正文分集，多啲學習佛經嘅語言。咁我會咧讓大家一齊讀第一頁嗰度，如是我聞嗰度咧。咁呢度第一段咧一齊讀咗去先，讀到呢個大公業中就停一停，咁我就解一段。然後咧就大家讀完一段先，我又解一段。然後咧就係做一個總結。最緊係比較簡單啲嘅，講出時間地點人物，咁啊就讓我哋咧了解咧佛經嘅題材。好，預備1、2、3，開始。於是我聞一時國家以最聖光常喺度莊嚴，放大光明普照一切無邊世界，無一個所要的不願無計地理難法，超過他界所行之處，成出世間善根所起。最極自在正式為上，如來所都，諸大菩薩眾所雲集，無量天龍藥叉毗達摩阿蘇羅於劍路所緊那羅牟呼羅迦人非人能常所起從。以作眾生一切行之利，應除一切煩惱纏垢，願令眾惡過於當然，如來莊嚴之所以說，大願為行以為行道，大以妙觀以為所證。大空無常，無餘大願為所入門，無量功德眾所莊嚴，大寶華王，所以大公業中。好，咁讓大家熟習下呢佛經語，咁晨早會得咳嘅，但係讀下咧就開門㗎啦，讀下就會開嘢嘅，呢啲叫正文分集。咁我哋特登以為咧個個字都識，夾埋一齊唔識，原來而家發覺都唔係個個字都識，所以佛經咧真係深奧難解嘅。如是我聞，同埋佛經咧一開始係錄第一次我所聽聞的，就當時佛弟子第一次結集嘅時候，咁咧就係話咧以下係我所親耳咧所聽聞嘅，而家背翻出嚟，然後記錄在案，然後顯示咧唔係順口開河。咁所以一開始就如是我聞。一時薄伽梵住最勝光耀七寶嚴淨，呢個係莊嚴放大光明，普照一切無邊世界，無量方所妙明間連。你真係係。梗係啦，買落嚟真係要你屈你買㗎啦，想唔買？好，咁如是我聞，就係以下是我所聽聞嘅一時，即係話從前咁解，喺某一個時段、某一個時間。佛經通常係咁嘅，即係嗰個時間觀念咧係好寬鬆嘅，即係有一次，即係幾時咧？即係唔使考究嗰啲嘅，即係等於一時有一次。薄伽梵係尊稱佛陀嘅譯音嚟嘅，即係世尊咁解。世人所尊重嘅我哋嘅教主釋迦牟尼佛咧，住最勝光耀七寶莊嚴，咁咧就係住即係解停留。即係一個發光嘅狀態，停留咗一個發光狀態咧，咁咧就係閃耀出咧七寶嘅莊嚴。想話俾大家聽咧，逢係佛經咧描述到佛陀喺度發光嘅話咧，逢係佛經嘅描述佛陀發光咧，知唔知代表咩意思啊？當然一方面係顯神通啦，呢個梗係啦，唔通你識發光咩？唔通我識發光咩？係咪？咁咧就係
學童一發光嘅時候咧，其實係代表緊咧 ，pay attention please，pay attention please， 請大家注意，請大家注意，今日將會講勁抽突發。啊，通常咧都係咁嘅意思啊！一發親光咧就話今日講嘅佛法咧，一定係好高深難明、甚深微妙。通常都係咁啊，講新觀點、新角度嘅時候就會咁樣噶啦。放大光明，普照一切無邊世界，就照耀咧所有嘅世界無邊，即係 infinity 無邊無際浩瀚嘅世界，無量方。無量嘅地方，無量方所妙色間列，周圓無際，其量難測。呢啲咧就係描述咧就係無邊無際，咁啊加多啲嘅形容詞。咁然後講啲地方咧係呢個係啊十分之微妙啊，而且咧就裝飾得好好嘅。咁啊周圍咧就係無邊無際，咁咧嗰個你量度佢咧係好難量度到。即係其實咧啲形容詞咧，所以學佛經咧就可以好能夠學到點樣去形容個世界。如果你唔識描述個世界，唔識形容詞嘅話咧，就佛經係最係咧讓你學識點樣講嘢嘅。所以咧叫啲小學生、中學生讀多啲佛經就識得作文㗎啦。即係等於話好靚啊咁樣，我哋話啊十分美麗，你話佢就唔會講話十分美麗㗎。佢就係講十不極之非常不知咁美麗，即係好多形容詞啊！佛經就係慣於咧，就係可以咧讓你用好多觀點、好多角度嚟描述個世界。其實就要講呢個無邊無限嘅世界，咁啊就用咗好多嘅形容詞。咁啊就係其量難測，即係好難測量嘅，即係好無邊浩瀚啦，超過三界所行之處，勝出世間善根所起。咁啊就然後話哇，即係嗰啲光咧照耀到咧就超過三界添。三界咧就係指欲界、色界、無色界。簡單啲解釋咧，欲界係指充滿慾望嘅世界，呢個係完全失去自主性嘅世界，係一個比較低層次嘅、低自由度、低解脫度嘅世界。欲界之後就叫色界。欲界、色界、無色界就係呢三界。欲界、色界同埋無色界。咁咧就為之三界。欲係慾望咁解，俾我哋嘅貪欲、食欲、淫欲咧所主宰住嘅。咁呢一個就顯示我哋嘅生命嘅形態咧係好不得解脫嘅意思，咁就為之欲界。色界咧就已經去除咗我哋嘅慾望，但係仲有個色身喺度，但係呢個色身咧就已經 purify 淨化咗嘅，咁所以係高一個層次，但係唔係最高嘅層次，較高嘅層次就無色界，連嗰個色身咧都去除埋。有色身即係仍然有個自我，有色身即係仍然有個我相。無色界咧就連呢個自我、呢個我相都去除埋，就更加進入嗰種嘅自由解脫自在嘅境界。所以三界真正嘅意思係顯示生命境界嘅低、中、高嘅層次。咁最高嘅境，相對地喺三界嚟講，最高嘅境界咧就係無色界。佢唔受慾望主宰，佢亦都無我相，唔再執着啦，冇一個咁嘅自我啦。嗱，即係話咧係超過晒三界，勝出世間善根，連咧就係即係所謂世間即係世俗嘅世界啦，出世間即係超世越俗嘅世界啊，佢亦都係超過啦。咁就係同喺出世間嗰度都係嗰啲善根啦，即係嗰啲大乘人啊、菩薩啊等等啊，即係喺呢一個咁嘅無論係欲界、色界、無色界，再出世間更加出三界嗰度呢個善根嘅地方、善根菩薩嘅地方都超過啦。最極自在，淨色為相。嚟到呢度咧，就係咧係十分之自在，同埋咧佢個色咧就係清淨嘅色，
就作為佢嗰個嘅相，即係話嚟呢度咧個色都淨化埋，展現嗰個存在嘅形態，相係存在嘅形態。咁如果喺唯識中嚟講，嗰、那個淨色咧就係、是、嗰個大圓鏡智所顯示嗰個轉出嚟嗰個嘅清淨嘅阿賴耶識，咁由呢個轉色成智啊嘛，由阿賴耶識轉為呢個大圓鏡智，咁呢個就係淨色。如來所都諸大菩薩眾所雲集，無量天龍藥叉健達縛阿素洛羯路荼緊來樂，有就叫緊拿樂㗎，牟呼洛牟呼洛伽人非人等常所役從，呢、這個真係天龍八部啊！呢度天龍八部以前我講佛學專題嘅時候，咪講個佛教嘅生命觀咧，就講咗成堂呢度，你大約知道係天龍八部就係天龍等八部，有啲就係即係金翅鳥啊，有啲就係呢個係即係蛇身人頭啊咁樣嗰啲啦嚇，咁嗰啲係佛教裏面對眾生嘅分類。咁呢個就即係天龍等八部，常所役從，役從即係跟從咁解啫。常所役從，常所跟從。廣大法味，喜樂所持，現作眾生一切義利。咁即係描述喺呢個境界裏面咧，就係、已經咧能夠有好廣大嘅真理嘅，嘗到廣大真理嘅味道。咁然後咧就好喜樂，成日咧都可以持呢個喜樂，常持喜樂，即係得到呢個係即係聽聞佛法。大家知道啦，係聽聞佛法會好充滿法喜噶嘛，常持即係經常都能夠咧係持有呢個法喜，現作眾生一切義利，現作眾生一切義利。咁咧就係即係顯示出嚟咧，就係方便眾生，救度眾生，使到眾生咧係能夠明理同埋得到呢一個好處，就現作眾生一切義利，捉除一切煩惱前救，遠離眾魔。咁既然已經係能夠享受到真理嘅快樂咧，咁喺呢個境界咧就可以去除晒、消滅晒一切嘅煩惱前救。前係煩惱嘅別名，救亦都係煩惱嘅別名。因為咧前一你知咧，前即係結。我哋以前咪講過佛教嘅煩惱觀，結就即係代表心結，心結係好嘢，一係唔好嘢，唔好嘢即係唔通啊！打太結，我哋咪就係話個腦打太結啦。如果個腸打太結就點啊？咁啊報銷得噶啦，係咪？咁啊，所以結咧就係啲煩惱嚟嘅，綁住晒。纏同埋結都係同義詞，你纏住自己啊，作繭自廢，自尋煩惱，同埋自己捆綁住自己，讓自己唔能夠解脫，讓自己唔喐得。所以纏即係煩惱，救即係污垢。污垢相反咧就清淨，清淨就自在解脫，垢咧就係污垢，就係唔清淨唔解脫。遠離眾魔，魔咧係指呢個心魔，魔係指心魔，咁亦都係指煩惱咁解。咁啊就通常我哋講就係佛陀咧，之所以係大英雄咧，佢就係能夠征服到自己內心嘅心魔。咁所以呢個魔咧唔係向外嘅，係你自己內在地咧自己所製造出嚟嘅心魔。
咁睇。